大家好，我係小麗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亦都借一個機會咧，祝學聯咧係生日快樂。唔經唔覺咧，學聯已經係75年啦。咁學聯咧賦予我一個好好嘅一個平台，亦都有一個好好發揮同埋鍛鍊嘅一個機會。咁我好希望咧，我哋各位同學咧都要珍惜咧喺學聯嘅一個學習嘅機會啦，交朋友嘅一個平台啦，咁好咁樣咧係為我哋同學咧係提供一個服務啦嚇。咁一個方面咧係可以學習嘅，另外一個方面咧就係一個服務啦。好希望咧大家咧用好我哋學聯呢個平台啦。其實學聯咧係我哋學生嘅一個大家庭啦。咁咧大家咧可以喺呢個平台裏邊咧學習唔同嘅一啲嘅內容啦嚇，學會咧我哋去組織活動啦嚇，去推動唔同嘅一啲嘅工作啦，為我哋嘅同學咧提供唔同嘅一啲嘅服務嘅。咁好希望咧我哋喺學聯呢個平台鍛鍊好、學習好，未來咧更好咁樣咧係為我哋嘅社會咧係提供更好嘅一個服務，為我哋澳門嘅一國兩制嘅事業咧係提供一個更好嘅力量嘅貢獻嘅。